瀨嘢咁貴嘅咩？試完喺屋企隻老鼠好醒目咁避開咗我嘅滅鼠黑盒子同我玩卜哩哩。由於喺法國大部分超市咧，其實係我屋企附近啊，就淨係買到 Jerry 食嘅嘢，但買唔到懟冧 Jerry 嘅嘢啊！所以今日我就去巴黎一間百年滅鼠鋪買啲勁嘢，搞死佢！果然係開咗100年嘅滅鼠鋪啊，又幾有 style 嘅。門口為咗震懾 Jerry 同我啲親戚啦，所以就掛咗好多真嘅 Jerry 啲鹹魚喺度啊！炸料理鼠王嗰幕啊，喺巴黎係真噶，啲老鼠年紀仲要大過我阿婆啊！除咗掛住嗰啲鹹魚咧，仲有啲係有造型嘅鹹魚啊，都係還原翻 Jerry 生前活潑嘅模樣噶。除咗 Jerry 咧，仲有啲昆蟲啊、曱甴之類嘅嘢咧，都可以一齊搞埋啊！可以話業務係好多元化噶。裏邊店鋪咧其實唔大嘅，又幾好生意噶噃。產品咧真係好多同好專業噶，仲有好多歷史遺留嘅嘢，好似有一隻巨大化嘅老鼠夾喺埲牆度啦，上面仲有一嚿 burger 噶，睇落去有啲歷史噶啦，我覺得應該係佢哋嘅門面嚟嘅。然後上邊咧仲有一隻巨大嘅 Jerry 啊！係巨豬啊，真係成隻狗咁大噶，仲要得戚戚咁嘅樣嘅。我覺得咧，對我屋企嘅 Jerry 嚟講咧，佢應該算係烈士嚟噶。然後咧，我哋就開始 shopping 啦。我同老闆講咗我屋企 Jerry 嘅情況啦。人哋根本係睇唔起我屋企嘅 Jerry 啊。佢話啲咩籠啊，嗰啲都唔需要嘅，就係買啲黐膠就得噶啦。當時咧，我諗住買啲大嘅膠黐實啲啦，但係個老闆話你阿 Jerry 得豆潤咁細就唔好嘥膠啦，買嚟都係嘥膠氣，浪費啲膠咁話喎。跟住咧，佢就推薦咗啲細 Jerry 用嘅細膠啦。雖然係細啊，但係要10張一齊捆綁式銷售噶，一張咧係1歐7半啊，咁10張咪17.5歐。哇，小喇叭咁貴嘅咩？我想問老闆你係咪特登噶？大張嗰啲咧44蚊一張啫噃。咁咧買完都係赤赤地噶啦，跟住咧我就要翻屋企趕盡殺絕啦。我哋下期繼續啦，拜。